嗨，大家好，卓老闆時間，今次係第17集嚇。咁碰啱咧，而家咧好多呢個同學仔畢業喎，分分鐘咧，而家咧大家係忙於見工啊，或者點樣 interview 啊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喺呢度咧想提供一啲我自己嘅體會。我覺得當大家係選擇自己將來行業嘅時候咧，有幾個因素，你大家咧要考慮下嘅。嗱，唔好話賣翻炸花香啊！我只係想咧係幫一幫大家同學咧係到一個好啲嘅精明嘅選擇嘅啫。我會咁睇，就係話喺呢個行業裏邊所代理嘅產品啊，唔好理個電話好，或者電視機又好，咩都好，呢啲產品係咪有一個龐大而且係不斷增長嘅市場呢？我係咁樣睇嘅。嗰陣時嚟講，我哋係有一啲嘢叫做 fax machine， 係咪？但係而家你去到一個地方或者一個寫字樓，通常佢哋都唔用 fax 噶咯。通常嚟講呢，可能係用 email 會好啲。咁所以 fax 嘅市場一路咁樣縮細。咁睇翻我哋做保險啦，做保險嚟講呢，我哋呢啲產品係因應同埋符合到呢個人口循環嘅需要嘅。有時好得意喎，喺啲經濟起飛甚至乎經濟衰敗嘅時間，保險產品賣咗多啲添嘅喎。咁你咪係覺得佢係咪有一個不斷增長嘅市場呢？第二個因素呢，就係我覺得呢，係呢個產品應該咧係具備一個持續購買嘅消費嘅模式。大家會唔會每一年都換一次雪櫃㗎？你唔會㗎嘛！你買咗一個雪櫃之後，起碼你話用起佢起碼20-30年。你會唔會成日都係換屋㗎？咁有啲朋友話可能會嘅咁樣嚇。但係如果你係唔會嘅話，你咪覺得賣屋好多時咧都係嗰個中介人可能做呢一次生意，以後對第時再幫襯咧都唔知幾時啦。但係有冇諗過保險呢？保險嚟講呢，喺一個人生嘅路程裏邊，當佢升職啊、結婚啊、買樓啊、生兒育女啊，甚至乎退休嘅時候，佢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保險嘅需要走出嚟。咁一個客人住得限度，可能一世人同我哋買10幾次保障嘅。咁我就覺得每一個事項嘅背後都有保險嘅需求咯。咁所以保險嚟講，越做咧就越有安全感啦。因為係呢個產品係有具備咗不斷購買嘅模式啊嘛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咗兩樣先，下個禮拜再同大家分享下其他嗰2個因素。你如果覺得有興趣嘅話，俾個電話我啊，大家我嚟傾下偈都得㗎，唔好話見唔見工啦。你上嚟我寫字樓，我請你飲杯咖啡，好嗎？我等你，拜拜。